好，早晨，大家好。咁咧，好高興啦，好榮幸今日能夠嚟到呢度同大家分享。咁我代表我哋將軍澳真澳堂咧去問候大家，大家好嘛？食咗飯未啊？咦？點解即係次次嚟真分享第二堂都話未食飯嘅？大家即係你食咗個 brunch 啊？你有食過好大嘅早餐係嘛？咁啊，跟住食下午茶啦，咁啊再食宵夜啦，咁啊簡單啲啦，係嘛？即係都大家幾識計數喎，乜都計好晒喎。咁啦，今日咧就係3月15號，好似未過我哋新正頭喎。大家仲有冇過年氣氛啊？冇啦係嘛已經。但係今日咧仲未過新正頭啊，即係新正頭嘅意思咧，即係我哋農曆年啦，正月咧。即係未過正月咧，仲可以拜下年㗎。咁啊，雖然遲咗少少，咁咧我都想祝大家即係講一啲馬年祝福大家説話啦。咁啊，唔知大家馬年咧，你去拜年嘅時候咧，有冇講啲恭喜啊、祝福嘅説話？你會講咩㗎？馬年嚇馬喎，好多人已經背晒同馬有關嘅4字恭賀説話㗎啦，例如馬到功成。馬上發財係嘛？咁啊非常之好啦！我都祝大家馬到功成啦。不過年輕人咧，我就聽過咧，佢哋想要乜嘢嘅祝賀説話咧？知唔知啊？馬上躺平，想唔想啊？哇！真係好啦，一係馬上發財，跟住可以馬上躺平啦，真係太好啦，係咪？不過講真，馬上躺平係好難㗎。因為馬年啦，我哋成日好多用馬呢個字啦，馬上嘛，馬上即係咩意思啊？快即刻，點解馬上係即刻啊？中文馬上係即刻，點解咧？因為古代人嘅即係佢哋嘅交通工具最快係乜嘢咧？冇錯啦，最快係馬啊嘛。咁咧，所以咧要快就即刻一騎上馬背上，跟住咧就跑啊，就最快㗎啦。所以咧差唔多等於即刻。所以馬上咧就係快咁解。但係真係你騎上個馬背上咧，你可唔可以躺平啊？有冇人騎過馬㗎？你要跑馬嘅時候，你可唔可以躺平啊？係你好犀利㗎啦，嗰啲即係特技人員㗎啦，可以躺平喺隻馬背上啊。所以馬上躺平咧，即係唔容易嘅，好易跌親㗎。咁啦，好啦，既然係咁，但係如果今日我哋見到耶穌門徒啦，或者好似彼得咁樣，你會祝佢乜嘢啊？我哋睇下耶穌點講先啦。馬太福音4章19節，我一齊讀呢段經文好唔好啊？耶穌對他們說：來跟從我，我要叫你們得人如得魚一樣。哇！如果祝大家馬上得魚，好唔好啊？都好啊，馬上得到魚。咁你會點祝彼得啊？都係耶穌話：跟我啦，你即刻有好多魚㗎啦，有得到魚㗎啦。咁當然。得到魚今日對我哋嚟講就好似冇乜大意思啦。我哋餐餐都你中意可以出去食條魚嘅，但係彼得係漁夫嚟㗎嘛。佢如果得到魚，即係話代表佢事業有成就係嘛？甚至咧越賺越多，想唔想啊？咁所以咧，如果你要恭喜彼得咧，我會恭喜佢咧。彼得就年年有餘係咪啊？日日有餘，得人如得魚，甚至馬上得魚啦。咁但係大家諗下，其實我哋新年恭賀人嘅説話，馬到功成好，馬上得魚好，馬上發財好，或者甚至馬上躺平啦，係是但啦，益佢哋啦，啲年青人。但係呢啲都係量方面嘅祝福，多啲啊，想唔想多啲錢啊？多啲樓啊？多啲生意啊？等等啦，即係多啊，多係量方面嘅祝福啊，大家。會唔會希望唔單止得到一啲量方面嘅祝福，即係個 quantity 量係得到質嘅提升咧？咁咧，今日我嘅題目想同大家分享係咩咧？我哋一齊讀好冇？馬上得到魚，愛魚到愛主。係啦，我都祝福大家馬上得到魚啦。不過咧，唔單止得到魚，我希望咧同大家一齊思考下。我哋都好中意魚嘅，係嘛？即係魚係代表你嘅生意啦、你嘅事業啦、你嘅職業啦。你想擁有更多嘅嘢啦，都係好嘢嚟嘅。但係唔單止信耶穌有呢啲，希望主啊俾我馬上得到更多魚。但係可唔可以咧？從愛魚到愛主啦。咁咧，我就同大家今日咧主要睇一章聖經啦，就係約翰福音21章嘅。成個故事咧都係環繞約翰福音21章。約翰福音21章咧，主要講到耶穌。為
世人嘅罪，釘喺十字架死咗之後，跟住復咗活之後咧，就向門徒顯現啦。咁顯現咗唔同嘅即係情況啦，若干次嘅。咁啊，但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如果今日你係嗰啲門徒，耶穌之前你跟咗佢3年幾啦，哇，好似好勁啊，好犀利，好精彩啊！哇，跟佢趕鬼啊、醫病啊、神蹟啊，係嘛？5餅魚餵飽5000人啊，好多魚啊咁樣。但係突然之間死咗啦，但係死咗之後又好神奇咁樣，即係戲劇性咁樣又復活咯。佢講嘅全部應驗晒喎。哇！我哋嘅主耶穌復活咗啦，即係好精彩嘅3年幾。跟住耶穌復活咗啦，你想做乜嘢啊？你會有咩做啊？即係你睇完一場好精彩嘅表演，你睇完你老師一場好精彩嘅表演，好神奇啊！咁但係跟住咧，哎呀，聽日星期一啦，返工啦，係咪啊？今日好精彩啊！星期一返工啦，好似耶穌嘅復活係勁啊，不過同佢哋嘅人生似乎仲未有咩好大嘅關係。咁我都要返工㗎。咁唔知之後有咩好做啊嘛，咪返工啦。所以咧個故事嘅背景就係彼得話：咁啊，係啊，耶穌復活之後好犀利啊，好開心啊，佢冇死到啊。不過我要返工啦。跟住咧所以我哋一齊讀呢幾節經文啦，好唔好啊？約翰福音21章3同埋6節啦，唔該。西門彼得對他們說：我打魚去。他們說：我們也和你同去。他們就出去上了船。那一夜並沒有打着什麼。耶穌說：你們把網散在船的右邊，就必得着。他們便卸下網去，竟拉不上來，因為魚甚多。彼得就話：我哋返工啦，咁你哋嚟唔嚟啊？嚟啊！你係大佬，跟嚟啦。咁啊，彼得話：我哋打魚。咁咧，但係佢哋一路打成晚都打唔到魚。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即係打魚嘅意思，即係釣魚，唔係真係打嗰啲魚啦嚇。OK，咁咧有冇試過去打魚啊？或者釣魚啊？有冇人釣魚㗎？唔係而家嚇，有冇人釣魚㗎？有啊，好。你幾時去釣魚㗎？日頭、晚黑，有冇人晚黑去釣魚㗎？哇，高手係咪啊？真係高手，晚黑釣魚嘅高手嚟㗎，晚黑都釣魚喎。我哋日頭就即係睇住晒啊咁樣啦。我都試過日頭釣魚啫，晚黑好難嘅。但係咧，晚黑都可以釣到魚㗎。唔知大家有冇去新界行下啦，或者你住喺新界啦？譬如沿海啦。香港咧有啲地方，例如好似後海灣啊，即係西北嗰邊啊。有一兩次咯，晚黑咧搭車經過咁你知啦，海如果望過去好黑㗎嘛，即係照計。咁但係咧，突然之間海上邊咧一排好光嘅燈，又好似係綠色又黃色，咩色都有啊！好光照亮晒成個海，知唔知發生咩事啊？捕魚，好多船咧晚黑喺嗰度捕魚嘅。點解要開燈？點解要開燈啊？開燈唔係俾自己睇㗎，開燈俾啲魚睇㗎。晚黑當你船一開燈咧，啲魚見到燈光咧就被吸引，就嚟啦，湧埋嚟，所以一落網咧就可以捉到好多魚啦。呢個係佢哋嘅即係捕魚嘅方法同埋知識經驗。彼得都算係一個應該幾有經驗嘅漁夫，但係佢打咗成晚都冇魚喎。我唔知佢有冇燈啦，或者用一啲嘢啦。但係冇喎。但係咧，後來耶穌顯現啦。耶穌見到就喺岸邊大聲嗌：你哋將網撒喺船嘅右邊啦，就有㗎啦。咁初初佢哋唔知邊個嚟嘅，不過聽見把聲就照做啦。於是佢哋撒網落去，哇！一網千斤，好多魚，差唔多拉唔到上嚟，因為魚好多。好啦，後來彼得認出呢個係耶穌，於是咧就隻船埋咗岸啦。咁我哋讀埋呢節經文啦，9節啦，唔該。他們上了岸，就看見那裡有炭火，上面有魚，也有餅。佢哋雖然捉到好多魚，但係如果要食魚咧，都要花少少功夫嘅。如果你捉到條魚之後，你好想即刻食佢，除咗你可以食魚生之外，咁咧當然如果你想食熟嘅，就要即刻上岸。你要透火啊嘛，係咪？透火要幾耐啊？有冇人15分鐘可以透到個火㗎？咦，冇啊，咁謙嘅，半個鐘，即係用啲炭木1個鐘，2分鐘，邊個2分鐘咁勁？哇，好犀利啊！哇，咁下次要揾你去一齊啦，釣魚啊！
佢哋上到岸就要搞下條魚，仲要透火，係嘛？透火2分鐘啫，燒熟條魚唔得啦啩？冇可能咁快係嘛？2分鐘你應該當佢係生㗎啦，係咪啊？燒熟條魚幾耐啊？大家即係名廚蒸魚要蒸幾耐？10分鐘都要睇條魚幾大嘅，係咪？如果一條斤半至2斤到嘅魚咧，有冇？我都有蒸魚喺屋企啊！蒸魚咧，即係一般大細咧12分鐘半，係就好好噶啦嚇，就啱啱好噶啦。即係你都要燒都可能快啲嘅，明火啊嘛。咁但係都唔好2分鐘啦，係咪啊？咁啊都要等噶嘛，唔可以即刻食。但係留意，哇！本來佢哋乜都冇嘅，但係有咗耶穌咧，乜都有啦。彼得馬上有魚，馬上得到好多魚。有咗耶穌，唔單止馬上得魚，仲馬上有烤魚食，唔使等啊！原來耶穌唔知喺邊度已經有條魚，有幾條魚啦，有餅喺度，已經透咗火啦，一早預備好晒啦，同埋已經烤到七七八八啦，埋嚟食啦，埋嚟食啦。咁咧，跟住11節我哋讀埋好嘛？西門彼得就去，把網拉到岸上，那網滿了大魚，共153條。魚雖這樣多，網卻沒有破。好啦，咁啊，可能大家如果讀過呢段經文咧，都應該記得呢個數字，記唔記得啊？即係嗰度記載好清楚記載咧，今次嗰啲門徒打魚啦，話多啊嘛。究竟有幾多咧？就係153條。有冇弟兄姊妹嘅朋友？當你讀到呢段經文153條嘅時候，你有冇一啲諗法？點解係153條魚？點解有冇諗啊？153咪153咯，冇乜所謂啦，係嘛？有冇人有興趣研究嘅咧？呢個世上咧都有好多對聖經好有興趣研究嘅人嘅，即係聖經好多細節啊，佢哋都花好多時間研究㗎。咁咧，唔知大家覺得153呢個字咧有冇一啲特別意義咧嚇？對你嚟講有冇特別意義啊？153，諗下，我唔知啊呢個數字啊。咁咧呢個世界上好多好聰明嘅人嘅，古往今來。咁咧曾經有一個人咧就咁樣解釋153，當然有好多解釋啦。嗱，如果呢個叫三角形數，中學嘅數學。OK， 翻去先。中學數學有冇人中學有讀數學㗎？不過已經掃晒走啦，係咪 ？OK， 中學數學如果將咁樣排列你手上好多嘅一粒粒嗰啲波子都好啦，第一行排一粒，第二行就排2粒，第3行排3粒，第4行排4粒，咁樣一路咧，你嗰啲三角組合嘅波子嘅總數咧，原來係一個可以叫做三角形數，即係1加2加3加4加5加一路加落去。咁咧有一個人咧就話，原來加到17，1加2加3加4加到17就等於153啦，係咪好神奇啊？係啊，發現呢個數學嘅人叫咩名啊？知唔知？叫 Pythagoras， 畢達哥拉斯。大家唔熟佢。好，中學數學聽過 Pythagorean theorem 未？識係嘛？好易啊 ！Pythagorean theorem 中文叫畢氏定理，所以你都忘記晒啦。畢氏定理唔使記，冇理嘅係嘛？唔使理。呢個畢係畢業個畢畢氏定理，畢達哥拉斯嘅定理。Pythagorean theorem 講乜？希望大家唔好瞓覺啦嚇！讀數學知唔知啊？喂，邊個答到我啊？又話識嘅頭先，話識嗰啲去咗邊 ？A square 加 B square 等於 C square， 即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呢條邊嘅平方加呢條邊嘅平方等於斜邊嘅平方。哇！呢個係一個咧古代好出名嘅哲學家同埋數學家畢達哥拉斯 Pythagoras， 係佢發現㗎。1加到17就等於153啊！哇，好犀利啊！咁又點啊？即係你可以諗好多嘢嘅，係咪有啲神秘意義咧？唔通呢個數我都唔知啊！真係拗下頭。
不過當然有好多人咧去嘗試解釋啦。但係我相信有一個好簡單嘅解釋啫，就係聖經記載咗實質嘅數量啊。頭先你話多魚啊嘛，即係好多魚啦嚇。幾多為之多？大家想唔想多啲錢啊？想，梗係想啦。而家啲油價咁貴係咪？養生活咁貴，想唔想賺多啲啊？咁我問你幾多為之多？你俾個數我先得㗎。牧師，我想多啲啊，即係幾多啊？係咪啊？即係會有具體嘅數字，係咪好啲啊？當然我哋日常溝通咧就冇咁唔使咁麻煩嘅。近來點啊？好冇啊？好啊！咩叫好啊？係咪啊？近來開唔開心啊？開心。點為之開心啊？即係我哋通常傾偈都用啲比較含糊少少嘅字眼，冇問題嘅，係嘛？你大唔大啊？大。你屋企幾大？好大啊！幾大啫？但係咧，如果我哋有實質嘅數量，我哋就知道啦，大概知道心中有數，係多係少，係大係少。153條魚多唔多啊？多啦，係嘛？對於一隻漁船嚟講，一隻細嘅漁船。所以既然有咁多魚啦，我相信係代表量嘅祝福。聖經記咗呢個數字，代表耶穌真係喺量方面祝福咗佢哋。幾多啊？唔好話就咁多啦，153條咁多。不過呢個故事嘅前半部，後半部咧，我相信耶穌想我哋更加明白重點。但係耶穌唔單止希望彼得注重量嘅祝福，耶穌復活咗啦，咁你點啊？耶穌可以帶俾你量嘅祝福。你想去從事翻捕魚冇問題，耶穌祝福你，量方面祝福你。不過我相信耶穌想透過呢件事同埋成件事去俾啲門徒知道，耶穌唔單止希望我哋就係求量嘅祝福。所以咧，耶穌跟住同我哋有啲對話啦。呢個好相信好多弟兄姊妹讀過呢段經文都好熟咯。約翰福音21章15節，我一齊讀啊，好嘛？他們吃完了早飯，耶穌對西門彼得說：約翰的兒子西門，你愛我比這些更深麼？彼得說：主啊，是的，你知道我愛你。耶穌對他說：你餵養我的小羊。好，唔該晒。咁呢個好出名啦。耶穌3次問彼得，呢個第一次。耶穌問彼得：你愛我比這些更深麼？嗱，呢個背景咧就係耶穌啱量方面祝福咗佢啦。153條魚咁多你哋分咗去都好多啦。但係跟住耶穌問一句，可能大家都熟悉呢句：你愛我比這些更深麼？咁咩叫深？咩叫淺啊？有幾深為之深？幾淺為之淺咧？究竟耶穌喺度想講啲乜嘢咧？可能有陣時唔係咁易明嘅，淨係睇一個版本。咁我哋睇下第二個版本啦。呢個係現代中文譯本，我哋都讀埋呢段經文，好唔好？唔該。他們吃過以後，耶穌問西門彼得：約翰的兒子西門，你愛我勝過這些嗎？他回答：主啊，是的，你知道我愛你。耶穌說：你餵養我的小羊。呢度耶穌嘅說法，即係聖經講呢個譯本，耶穌問彼得乜嘢啊？你愛我勝過這些嗎？勝過。頭先話你愛我比這些更深，而家就係勝過。咩叫勝過？大家自己諗下啦。咩叫勝過？都唔係好明。再睇多個版本咧，呢個係現代中文當代聖經版本，我哋一齊讀埋呢段經文，唔該。吃過早飯，耶穌向西門彼得說：約翰的兒子西門，你愛我超過你愛這些嗎？主啊，是的，你知道我愛你，你要餵養我的小羊。好啦，呢個耶穌點講呢句說話？你愛我超過你愛這些，更深、勝過、超過，大家會唔會開始明白多少少呢？咁呢個字當然，如果再唔明睇下原文啦，希望有少少啟發。呢個原文咧更深，或者譯做勝過或者超過原文，即係當然英文譯做 more 啦。希臘文咧就係呢個可能讀 pleion 啦，意思就係 more in quantity, number or quality， 即係唔單止係量啊 quantity number， 唔單止係量方面多 ，quality 都係質素方面係更高更好，質素嘅提升。所以我相信耶穌喺呢度咧，其實想帶彼得明白，你愛呢啲魚係量，
但係你愛我咧，唔單止係量，係質嘅提升。唔好淨係中意多魚，哇多人啊多咩多錢。你愛我會唔會因為喺質素上你可以學到更愛我咧？得到153條魚係量嘅多或者量嘅增多，但係愛主更深或者勝過或者超過咧係質嘅提升。知唔知原來愛可以唔單止講量，都要講質㗎？我相信大家明哦。愛即係好似好抽象，有陣時我哋唔知點表達啊，但係所以好多時都用量去表達。咁啊點質用質去表達愛咧？我哋今日去探討下。咁呢個量嘅增多到質嘅提升咧，其實呢個字喺聖經其他地方都有用。我用咗一個例子，馬太福音5章20節，我一齊讀好嘛？我告訴你們，你們的義若不勝於文士和法利賽人的義，斷不能進天國。呢度耶穌喺第二個情景啦，就係登山寶訓啦。佢同啲群眾講啊，佢話俾你聽，你哋嘅義，你哋嗰種正義善行啦、公義正直等等，如果唔勝過法利賽人同文士嘅義，就唔能夠入天國啦。如果大家要去理解個義呢個字，點樣為之勝過文士法利賽人？你覺得係要鬥多定係鬥質素啊？可唔可以鬥多㗎？哇！我義多啲喎，其實唔義㗎係嘛？你啲義要點多啊？義嘅質素提升，即係我哋會更加表現到咩叫公義，咩叫正直係嘛？正直係質嚟㗎嘛，應該即係可能有少少量啦，但係主要係質方面。我哋點提升我哋公義正直嗰種嘅質素咧？係質嘅提升，都係呢個字。門徒嘅義勝於文士同法利賽人嘅義，唔係鬥義嘅量，係義嘅質素嘅提升。所以其實愛就係咁樣啦。我相信耶穌同彼得講：你愛我勝過呢啲嗎？唔係單講量，係講質。咁咧啱過去啦，農曆年啦，即係過咗冇幾耐啦。咁今年嘅情人節2月14號，大家有冇慶祝下情人節？有冇同你嘅相愛嘅人慶祝下？嗰日咧，情人節係好似埋年幾多啊？年28係嘛？定年27我都冇記得啦。好似年27係嘛？係星期幾嚟㗎？星期六。咦？點解係女士記得嘅？男士唔記得咗啦，係星期六嚟㗎。嗰日情人節，嗰日唔知年27定年28。咁咧，我就同我太太啦，咁於是一齊去花墟。我哋年年都，如果喺香港嘅話咧，我哋過年都想去花墟買下花嘅咁樣。今年咁巧啦，即係一舉兩得，係嘛？呢個情人節又係埋年，咁於是買花啦。今次咧啲花都一舉兩得啦，咁又可以當係送俾老婆啦，又可以擺喺屋企又當蓮花啦，都幾好啦咁樣。但係聽聞咧，因為嗰日係星期六啊，情人節又係埋年啊，所以好多花檔咧都話生意麻麻，即係情人節嘅花嘅銷售麻麻，係咪啊？有冇幫襯啊？冇啊，唔怪得銷售咁差啦，大家都冇幫襯。但係個問題咧就係今年嘅情人節咧係喺禮拜六啊，有咩問題啊？禮拜六咩話？去晒大陸玩，咁都係嘅，都係，即係我跟唔上大家嘅節奏啦，已經。我仲喺香港玩，我講笑嘅。嗰日 OK， 但係星期六喎，情人節喎，大家再聯想下，唔使翻工啊，好多人都唔使翻工，有咩影響啊？星期六咪好咯，去放假，一早出去行街啦，慶祝啦。冇得送去 office 啊！聽唔聽到啊？星期六啊，大家啲 OL 啊都等住啊！突然之間有99支玫瑰送嚟你嘅辦公室㗎嘛？係咪啊？最緊要多啊嘛！點解99支啊？多咯係嘛？長長久久咁，但係星期六冇人返工啊！你送幾多都冇人睇到啦嘛？知唔知啊？嗰啲花係愛嚟晒㗎嘛？係嘛？即係當然好多人咧都想表達愛啊，就係透過好多花，哇送去辦公室啊，99支啊，或者超過99支啊，用量去表達愛。
你用量去表達愛冇問題㗎。所以唔好話標牧師講，聽完標牧師講道咧，老婆以後冇花送啊，千祈唔好賴我啊。用量表達愛冇問題，但係咧愛唔單止講量，都講質嘅。咁咧，我喺度嘗試介紹大家認識一種咧點去表達愛嘅方式，都係應該係講質多啲嘅，叫愛的語言。唔知有冇人識啦？呢個可能好多人都識㗎啦。希望你都有做啦嚇。咁咧佢話咧，即係我哋用愛嘅語言去表達愛啊。語言即係話我哋用呢種嚟溝通啦。有幾種嘅，有5種嘅。第一種叫精心時刻，quality time。咩叫精心時刻咧？即係你特登撥一段時間陪伴你愛嘅人。當然唔一定限於男女嘅，可能父母仔女或者親朋戚友陪伴你愛嘅人。咩叫精心時刻咧？即係話你同佢一齊嘅時候，你特別約一段時間，特別留一段時間，唔係順便啦咁樣。同埋咧，你真係用心去陪伴佢嘅，唔係咧兩個人去到餐廳食飯咧，茶餐廳對面坐咧，跟住坐低啦，嗱而家我陪你啦，跟住喺度碌手機。咁其實你搭台嘅啫，係嘛？可能你同你老婆同你女朋友搭台嘅啫，大家喺度碌手機，即係呢個唔係精心時刻，呢個一齊坐喺度，不過唔係陪。精心時刻即係特別要陪伴佢，唔做其他嘢，專注於佢。第二個肯定嘅語言。讚賞佢啦，多謝佢啦。哎呀，你今日真係靚啊！當然日都咁靚嘅嚇，今日特別靚今日好多謝你啊，幫我做咗咁多嘢。呢啲讚賞嘅語言嚟嘅，感謝嘅要講出嚟嘅。第三，禮物啦，送禮物啦。送禮物其實都好講技巧嘅。過年過節，大家你送咩禮物俾人啊？啱過一年嘅時候，睇下啲人送咩禮物俾我咯。屋企哇咁多罐曲奇嘅，咁去拜年就拎緊啲去送俾人啦，係咪啊？咁都得嘅，唔好嘥啊嘛，係咪？不過如果你係收禮嘅人，你係咪好想即係想收到一份特別你覺得中意嘅禮物啊？係嘛？你收到曲奇應該冇乜驚喜啦，今時今日係咪？但係咦呢份禮物，哎呀對方特別揀喎，知道我中意喎，送禮物都要揀對方中意㗎，其實唔係自己中意㗎。有啲人中意食榴蓮啊，係啊，有啲人唔中意食榴蓮啊。哇，咁多嘅，咁嗱，記住佢哋啦，千祈唔好送榴蓮俾佢哋，因為我好中意食榴蓮啊，好嘢嚟㗎，做咩唔食啫？所以送禮物都要講，其實要諗啊，思考對方中意乜嘢，唔係自己中意乜嘢。服務行動，哎呀，佢好辛苦啊，幫佢。即係捏下啦，按摩下啦，係嘛即係咁佢感受到你嘅愛啦。好，最後就係身體接觸，攬下啦，係嘛？唔好行街嘅時候咧，大家距離50公尺啊、100公尺啊咁樣啦，即係拖下手啦，即係呢啲係身體接觸，呢啲都係全部表達愛嘅方式。呢啲重質多定重量多啊？想問大家覺得質嚟㗎係嘛？咁我都想講多少少啦。點解大家留意？點解叫做愛的語言咧？有啲人唔係講出口喎，係嘛？禮物唔使講出口喎，服務行動都唔使講出口㗎。點解叫做愛的語言咧？可能好多人都識㗎啦。但係我想問，點解叫愛嘅語言？點解用語言呢個字？因為好簡單，其實語言就係我哋時時咧去溝通嘅，係嘛？我哋同人溝通大部分都係用語言，當然我哋有身體語言啦。即係身體嘅姿勢啦，但係主要我哋都要用我哋説話去溝通，即係話我哋溝通表達嘅方式。我哋以為你係香港人、廣東人，咁我同你講嘢咪用廣東話咯，呢個就係我哋語言啊。但係語言其實代表咧多少少嘅。咁上個禮拜啦，有一日我去咗銀行搞啲嘢啦，咁喺我隔離個櫃位咧，後來有位婆婆去咗啦，個婆婆咧一去到櫃位咧就開始好大聲講嘢。跟住佢就話啦：我97年開咗戶口到而家，唔知點解咧，突然之間多咗3個戶口啊！咁而家政府部門咧就要我解釋點啊！咁喺度講啦。咁個櫃位個職員就話：婆婆你冷靜啲，慢慢嚟。點啊？咁咧跟住咧佢話：我97年開戶口啊，唔知點解咧而家搞成3個戶口啊！咁咧而家要去解釋啊，跟住攞個電話出嚟嗱，政府部門打電話嚟，你聽啦咁樣。即係而家啲 counter 冇乜玻璃㗎啦嘛，隨時伸隻手入去。哇！我心諗，如果嗰度好多錢，你唔可以立埋咁個職員就話：唔得㗎，我唔可以同你搭電話㗎嘛，係咪？咁又問佢：
你冷靜啲啊，你講清楚啦。佢話跟住佢講，我97年開戶口啊，唔知點解咧就開咗3個戶口啊，而家要解釋清楚啊咁樣。所以我到今日都記得，因為喺我嗰段時間，佢重複咗10幾20次。職員同佢對話親，佢就講呢句啦。我到而家都仲記得，我真係好想快啲唔忘記佢。個婆婆佢係講緊嘢㗎，啱唔啱？佢用嘅語言講緊嘢㗎，但係對方明唔明啊？唔明啊，即係唔係好明啊？即係點啫？想溝通多啲，想即係了解多啲，但係佢嘅語言就係咁啊！佢講嘅每一個字，我識聽，個委員識聽，但係加埋一齊就唔明佢想點，係咪啊？幫唔到佢。各位弟兄姊妹、各位朋友，就係咁啦。咩叫語言？好多時我哋都用我哋熟悉嘅語言，唔止係廣東話嘅，係嘛？對外國人用英文啦，對即係普通話嘅人就講普通話啦。但係唔單止咁樣，我哋用我哋嘅表達方式講咗就以為講咗啦，你仲收唔到啊？佢就係唔明，所以我哋要用人哋明白、接收得到嘅語言同佢溝通。呢個就係愛嘅語言嘅意思。所以我哋一齊學習啊！咁咧喺呢度咧，關於愛語言，其實聖經都有啲例子啊。我想用馬大同瑪利亞嘅例子。咁咧，馬大同瑪利亞咧係耶穌所好熟悉嘅好愛嘅一對姊妹啦。有一次咧，耶穌去探佢哋喎。咁啊，大家可能都聽過啲故事啦。發生咩事咧？就喺路加福音10章38至40節，我哋一齊讀聖經啊！唔該。耶穌進了一個村莊，有一個女人名叫馬大，接他到自己家裏。他有一個妹子名叫瑪利亞，在耶穌腳前坐着聽他的道。馬大伺候的事多，心裏忙亂，就進前去說：主啊，我的妹子留下我一個人伺候，你不在意嗎？請吩咐他來幫助我。好，唔該。可能大家都聽過呢個故事啦。今日我哋用呢個角度嚟睇呢個故事啦。耶穌去探馬大瑪利亞，馬大瑪利亞好尊重耶穌，好重視，好愛佢。於是一個你好重視、好愛嘅人嚟探你，你會點啊？熱情招待啦，係咪啊？咁點為之熱情招待咧？馬大用咗佢嘅方法，馬大即刻做嘢。喂！請佢嚟，喂，得入即係除鞋，洗腳，即刻坐低，我去煲水斟茶，俾條巾你抹下，等等，你使唔使食啲嘢啊？我又去整嘢食，熱唔熱啊？除件衫同你掛喺佢。馬大做好多嘢，好唔好？需唔需要？需要係嘛？都想人即係唔好一入嚟，嚟咗啦，自己坐啦，係嘛？有冇人試過係咁啊？咁你覺得對方想唔想你嚟探佢啊？其實即係唔想啦，係咪啊？即係熱情招呼接待係好嘅，不過咧爭在咩咧？就係佢覺得得我一個人做，其實個個都應該咁樣做，咁先就熱情招呼嘛。佢就見到佢個妹喺度啦，就睇唔過眼。個妹做乜嘢？個妹乜都冇做，係咪啊？各位呢度有冇家姐？希望你都唔好成日覺得你個妹乜都唔做啦咁樣。嗱，我知家姐好叻嘅，家姐個個喺屋企都係肩負起好多即係家庭責任嘅。咁咧不過呢個妹咧唔係乜都唔做。瑪利亞佢做乜嘢咧？佢坐喺耶穌腳前聽佢講道，所以馬大就唔開心啦。有冇搞錯？佢乜都唔做，喺馬大眼中個妹乜都唔做，得我做。耶穌你唔介意咩？咁樣。呢個同頭先講嘅愛的語言咧，嗰5種愛嘅語言都有啲關係嘅。馬大其實好愛主，喺度好用力服侍緊佢。佢希望用量去表達佢嘅愛，用量嘅服侍係嘛？大量嘅服侍去表達佢嘅愛。但瑪利亞咧，瑪利亞用質嘅服侍去表達佢對主嘅愛。咩叫質嘅服侍咧？或者質嘅愛嘅語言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有陣時可能你好煩，遇到一啲好困難嘅事，你想咩咧？可能你好想揾個地方，有個好朋友嘅，去到揾佢，佢好明白，係嘛？入嚟啊，坐低啊，坐喺度，跟住佢乜都唔使講，乜都唔使做，佢陪你坐低。可能你經歷過一啲好困難、好不幸嘅時刻，可能你需要嘅就係一個咁嘅人。
陪你坐低，唔使講嘢。有陣時好難講嘢嘅，係咪啊？有陣時都唔知講咩去安慰對方，淨係坐喺度陪你。佢唔係碌緊手機，佢真係喺度陪你。當你一講嘅時候，佢就聽，好專心聆聽。耶穌當然我相信佢欣賞馬大服侍，但係耶穌可能都同樣需要人好簡單陪伴佢坐喺度聽下佢講嘢啊！耶穌可能除咗講道之外，都有其他嘢講啊嘛。唔好次次請親耶穌嚟就去講道啦，係嘛？請佢嚟都可以就咁坐低啦，陪下你啦，傾下偈嘅啫。我相信瑪利亞佢就知道耶穌當刻佢都需要呢樣嘢，所以佢唔係用量，佢用質去表達愛。佢特別騰出時間去陪伴耶穌。好處就係唔使諗自己要講乜嘢，有陣時真係好難。但係當耶穌願意講嘢，佢就喺度聆聽，係咪啊？其實好多時咧，人需要嘅愛咧，都可能係咁樣。呢啲好困難嘅時刻，你只要需要一啲真係知己嘅朋友陪伴你，聽你講嘢，唔使講好多道理嘅，係嘛？唔使猛喺度口不停喺度勸你嘅，唔使嘅，同我一齊就得啦。所以咧，愛應該係重質多過重量嘅，係咪啊？但係我要補充，質都要用量去表達嘅，所以唔好話邊牧師講咗啦。所以咧，老婆或者女朋友、男朋友，我對你嘅愛咧係無形嘅，唔使咁刻意啦嚇。無形嘅嘢要用有形嘅嘢去裝載嘅，無形嘅嘢要用有形嘅途徑去表達嘅。量係需要嘅，質量都需要，但係唔好單單睇個量。意思就係咁啦。我哋要更加想多啲注重個質。好啦，咁咧講完呢番説話，耶穌喺度希望表達彼得你愛我，要勝過呢啲。跟住咧，耶穌再同彼得講一啲説話。有一章18、19節，我一齊讀啊，好嘛？我實實在在告訴你，你年輕的時候，自己束上腰帶，隨意往來；但到了年老的時候，你要伸出手來，別人要把你綁着，帶你到你不願意去的地方。耶穌說這話，是指明彼得將怎樣死來榮耀神。說了這話，就對彼得說：你跟從我吧。當然，彼得就回應咗：主啊，我愛你。咁願意去餵養主嘅羊。跟住咧，最後咧，耶穌就一番最後嘅祝福啦。佢講咗彼得將來會面對乜嘢情況，佢嘅命運。當然呢個意思就係彼得年輕嘅時候就可以想去邊就去邊，做乜就做乜啦。但係最晚年咧，佢就要為主被人捉咗，甚至殉道嘅。咁咧，跟住最後。耶穌對彼得説話就係：無論點樣，你都要跟從我。好啦，聽咗呢句説話之後，彼得有咩反應呢？我哋讀埋20、21、22節啦。唔該。彼得轉過身來，看見耶穌所愛的那門徒跟着，就在晚飯的時候，跟着耶穌的胸膛問主啊，出賣你的是誰的那個人？彼得看見他，就問耶穌：主啊，這個人將怎麼樣？耶穌回答他：如果我要他活到我來的時候，跟你有什麼關係呢？你只管跟從我吧。唔該。好啦，耶穌同彼得講：你跟從我啦，你將來命運就係咁啦。但係你跟從我，我唔知大家換著係有人同你講咁嘅説話，你會點樣反應啦？即刻，哇！你將來命運係點樣啦？不過你跟從我啦。咁你會點樣呢？你會同耶穌深深對望啊？係咪㗎？但係好似彼得唔係，彼得即刻周圍望第二個，佢望向另外一個門徒喎，尤其是就係望見邊個呢？呢個應該係約翰因為就係喺最後晚餐嘅時候呢，約翰靠住耶穌嘅胸膛問咗一個問題，就係問耶穌邊個出賣耶穌。彼得突然之間知道咗自己命運之後，但係佢突然之間呢，將個焦點一轉喺其他人身上。佢話呢個人
將來點樣？咁所以耶穌就答佢啦，如果即係耶穌話，如果我要佢活到我嚟嘅時候，同你有咩關係啊？最後耶穌再重複一次，你只管跟從我吧。講咗2次嘅，你要跟從我。不過呢度咧，俾我哋睇到一個人嘅即係本性啦，人嘅傾向。當彼得知道咗自己命運之後咧，哎呀，原來我可能要殉道死啦。咁佢就問啦，咁佢咧，咁呢個人點啊？咁即係大家聽見話呢個人點啊，係代表咩意思啊？大家有冇諗啊？彼得問：咁呢個人點啊？咁佢點啊？我就咁啫，咁佢點啊？唔知大家心裏面會唔會有陣時都有啲咁嘅問題咧？你冇問出口嘅，我係咁啦，咁佢又點啊？呢個點咧，我覺得可能包括2樣嘢嘅。彼得問緊2個問題，係啊，我要為主殉道啊。咁呢個人咧，佢有幾長命啊？係咪啊？佢知道自己要為主殉道，即係唔能夠可能壽終正寢啦，可能短命啲啦。咁呢個人嘅汗有幾長命？呢個點可能亦都包括，咁我要為主殉道，咁呢個人將來點樣？使唔使為主殉道？佢活得點樣？係咪啊？唔知大家同唔同意我嘅猜測咧？所以睇見呢度，我諗到人總係喜歡將自己同別人作出量同埋質嘅比較㗎，係咪啊？係個。成日都比較㗎啦，哎呀，佢又咁，佢又咁，我長命啲，佢又短命啲，佢再長命啲，哇，係嘛？佢又生活得好啲，我又生活得差啲，等等等，呢個好自然嘅。不過，如果呢個比較令到你好多負面嘅想法或者情緒就唔好啦。如果呢個比較係令你可以努力啲羨慕啲，努力啲，正面啲，咁都可能冇乜問題。不過我相信。耶穌基督喺呢度想提醒彼得，最後耶穌同彼得最後嘅説話就係話：你唔好理，你唔好理其他人啦，你唔好理咁多啦，你只管跟從我。每個人點樣有係神同佢之間嘅關係呢個我哋呢度知嘅，呢度好多時咧就未接受到啫慢慢啦，我哋要學習，我哋無論如何都只管跟從神。唔好將自己同別人作出量同質嘅比較，我哋都同樣只需要跟從主。好啦，最後一段經文，馬太福音28章18至20節啦，唔該。耶穌進前來對他們說：天上地下所有的權柄都賜給我了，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的門徒。奉父子聖靈的名，給他們施洗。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我就常與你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唔該晒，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情況，就係耶穌即將升天啦。佢召集啲門徒，對佢哋即係吩咐佢哋一個大使命。我哋都知道呢個大使命就係天上地下所有權柄都賜俾我啦，所以你哋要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作主嘅門徒。跟住同我哋施洗，跟住咧我教訓你哋都教訓佢遵守。我就常與你哋同在，直到世界末了。可能我哋復興教會都真係一間好願意積極傳福音去履行大使命嘅教會嚟㗎。我哋係嘅。我哋聽到再一次重溫呢段説話嘅時候，大家你會睇到邊個係最大嘅重點啊？或者你覺得邊個今日對你嚟講係更加重要咧？哇，梗係要啦！耶穌吩咐使命啊嘛，我哋要去使萬民作門徒，所以咧我哋要傳福音使到萬民信主啦。跟住點啊？跟住我哋要佢上洗禮班，要洗禮。跟住點啊？跟住要上聖經班，要學習耶穌嘅教導。哇，太好啦！不過可能有陣時我哋遺留咗一個都好重要嘅重點，就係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嘅效果、結果係乜嘢啊？耶穌話：我就常與你們同在，直到世界嘅末了。我唔知大家覺得呢個緊唔緊要咧？原來我哋唔係單打獨鬥，原來我哋唔係淨係用個量去取勝。原來耶穌話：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咧，耶穌喺質方面，哇，會俾一個好大嘅愛嘅同在。耶穌話：我就會常與你哋同在，直到世界末了。
可能我哋都好追求量嘅方面嘅成就，但係質咧，我唔係話我哋冇，但係希望我哋今日學習下重視。原來唔係單止魚為主得人如得魚，多得魚。耶穌好想我哋嘅，亦都唔單止係使萬民作佢門徒，呢啲當然重要。係耶穌話：我哋會唔會愛佢勝過愛呢啲咧？我哋會唔會無論點樣都跟從佢咧？會唔會我哋都同時重視耶穌嘅同在咧？好，呢啲唔講啦，時間關係。點樣愛主勝於愛主勝過愛魚咧？最後當然講愛又好似抽象啲啦，基督教成日講愛噶啦。但係我哋成日話我哋要愛主，愛多啲，點為之愛咧？當然我希望今日同大家分享學下重質多於重量。用翻頭先講5種愛語言啦，好簡單，我少少嘅建議介紹。我哋都會嘗試用呢種5種愛嘅語言去表達對主嘅愛嘅。喺質方面提升嘅。第一係咩啊？5種愛嘅語言，第一記唔記得啊？係精心嘅時刻。會唔會好簡單啫？我哋每日都撥一段時間出嚟，騰一段時間，同主有精心時刻 （quality time）， 自己去讀經、去祈禱。祈禱就係我哋同神傾下偈、講下嘢，將我哋心裏面所有嘅嘢同佢溝通，跟住聽下神想同我哋講咩嘢，透過聖經、神嘅話，透過聖靈，每日都有一段咁嘅時刻。呢個就質嘅提升，唔係一定講量嘅。當然冇量就唔得啦，即係話零嘅量就冇質嘅，係咪啊？我唔使嘅，我心喺度噶啦，對唔住，有量，你起碼都有啲時間，撥一啲時間親近神、讀經、祈禱，有量才有質嘅提升。肯定嘅言語咯。點解我哋要喺聚會裏邊要唱歌敬拜讚美啊？係咪因為我哋想練歌啊嘛？係咪啊？係因為都唔單止啲歌好聽，當然好聽啦。但係因為我哋透過我哋歌聲可以去讚美啊嘛，去多謝佢啊嘛，係咪啊？即係大家以前追女仔嘅時候，係咪一招好殺食嘅就係咩啊？一個男朋友拿住吉他唱，好似頭先嗰啲報告啊嘛，最後一段啊嘛，都唱2句啦。唱首歌俾你嘅愛人，哇！佢真係心都甜埋。我哋用我哋歌聲表達對我哋主嘅愛啊嘛，所以點解我哋會唱歌敬拜讚美咧？感謝佢咯。第3，禮物啊，我哋都會奉獻噶，係嘛？你可以奉獻你嘅金錢，奉獻你時間，奉獻你嘅才能去侍奉佢咯。服務行動就係啦，去侍奉啦。我哋可以按你嘅才幹喺教會裏邊，或者喺你嘅家庭，喺你嘅職場，喺你嘅周遭去服侍主、服侍人，做啲好具體嘅嘢。最後身體接觸。當然上帝我哋觸摸唔到嘅喺呢一刻，但係耶穌話我哋可以用我哋嘅心靈同埋真誠去觸摸佢。我哋可以用少少時間靜一靜，心裏面專注上帝，專注主耶穌。可能呢一刻上帝等咗好耐，原來唔係我哋陪伴佢，原來係佢降臨陪伴我哋。當我哋咁樣專注嘅時候，我哋嘅心靈、我哋嘅真誠就可能即刻可以接觸到上帝，同佢有好近距離嘅觸摸。咁樣嘅話，我哋嘅心裏邊就被佢嘅愛感染、感動，同埋我哋更有力量去愛。我哋一齊起身禱告。我哋一齊起身，我哋去禱告先，好嘛？哈利路亞。親愛的主耶穌，我哋感謝你嘅恩典，感謝你。哈利路亞，係你呼召我哋。當年你點樣呼召你嘅門徒？今日你同樣都呼召我哋。你呼召佢哋，當我哋見到佢哋打魚毫無收穫，你又使到佢哋漁網都爭啲破，甚至拉唔到上嚟，打到好多個魚。不過你唔單止想佢哋經歷從主你嚟嘅量嘅祝福，你好想提升佢哋跟從耶穌，唔單止係量嘅祝福，我哋可以學習到愛嘅質素嘅提升。你好想佢哋學習，好想我哋都學習，唔單止愛呢啲魚，
我哋愛主要勝過這些，愛主勝過愛語。求你幫助我哋唔係好懂得，求你教導我哋，教導我哋點樣可以更加明白點樣去表達呢種嘅愛，用我哋嘅各方面，無論係我哋嘅時間，係我哋嘅能力、才幹、金錢，係我哋嘅說話語言，係我哋嘅服侍，係我哋嘅心靈誠實，我哋點樣可以去愛你更多？都求你教導我哋明白咗乜嘢係真正嘅愛，正確嘅表達方式，我哋都可以用同樣嘅方式去向我哋身邊人表達神嘅愛，表達我哋對佢哋嘅關愛。主啊，幫助我哋，願你幫助我哋可以喺愛裏邊更加完全。感謝你，我哋一齊用呢首歌作為我哋禱告嘛，活出愛。有一份愛從天而來，比山高，比海深，測不透，摸不着，卻看得見。因為有你，因為有我，甘心給，用心愛，把心中這一份愛活出來。從天而來，比山高，比海深，測不透，摸不着，卻看得見。因為有你，因為有我，甘心給，用心愛，把心中這一份愛活出來。耶穌的愛激勵我，敞開我的生命，讓自己成為別人祝福。耶穌的愛點燃我心中熊熊愛火，我們一起將世界活出愛。喺呢，我哋再唱呢首歌嘅時候咧，我想發出兩個邀請。第一個就係我唔知中間我哋有冇一啲仲未相信耶穌基督嘅朋友咧？如果今日你認識到呢位耶穌基督，你今日就想做呢個決定，要相信佢，跟從佢，捨棄你以前嘅唔好嘅人生或者有罪人生，你好想得到更豐盛嘅生命同埋永生，你願意回轉跟從主，我邀請你今日你可以出嚟做啲決定。我哋有我哋同工傳道同你一齊做禱告。如果一陣唱呢首歌嘅時候，你想信耶穌，請你出嚟可以企喺我左手邊。如果在座弟兄姊妹今日你好想去領略神嘅愛更多，明白到點樣可以表達對神嘅愛，唔單止係量，更係質嘅提升。好想提升自己同神嗰種愛嘅關係質嘅提升，質嘅質素，同埋好想喺同弟兄姊妹其他人相處上面提升呢個愛嘅質素，好想禱告，我哋願意同你一齊禱告，一齊學習。你要出到嚟喺我哋右手邊，我哋好願意為你禱告，好嘛？我哋唱呢首歌去唱呢首歌，無論馬年為你帶嚟馬到功成，或者馬年喺出邊好多世界嘅動盪戰亂，但係我哋願唔願意都唔單止愛主，我哋愛主勝過這些。願我哋一齊去禱告，唱呢首詩歌。有一份愛從天而來，比山高，比海深。如果想信耶穌嘅朋友，怕醜可以出到嚟，我哋好樂意為你禱告。如果想接受禱告一齊去祈禱嘅弟兄姊妹，我哋都好樂意同你一齊禱告。願我哋經歷神嘅愛質素上提升更多，我哋更懂得接受人哋嘅愛，同表達更好表達對神對人嘅愛。又或者弟兄姊妹，你覺得連自己都唔係好懂得愛自己，你都乏力，點去愛人呢？你今日好想基督嘅愛湧進你嘅生命，帶嚟醫治嘅，我都邀請你出嚟啊！你裏邊都有缺乏嘅，我邀請你出嚟。
耶稣的爱激励我，敞开我的生命，让自己成为别人祝福。基督嘅愛帶嚟醫治，耶稣的爱帶嚟安慰，帶嚟釋放，帶嚟轉化。可能你覺得出嚟有啲尷尬，但係如果你又想領受，你可以張開雙手，向我哋嘅主張開雙手。耶稣的爱点燃我心中熊熊海波，我们一起向世界播出爱。主啊，你嘅愛如恩雨降臨，如恩雨降臨。主啊，我哋裏邊愛都有缺乏，就好似乾旱地一樣，我哋都唔夠喎。即係主啊，求你嘅恩雨，你愛嘅恩雨，首先灑向我哋心裏邊乾旱嘅地土，我哋好需要呢份愛嘅恩雨。甚至聖靈啊，我今日求你有額外嘅恩典俾我哋，係讓我哋裏邊湧出，係湧流出呢一份基督嘅愛，湧進我哋嘅生命每一處，喺我哋受傷嘅位置，喺我哋缺乏乾旱嘅位置，喺我哋孤單嘅位置，喺對我哋氣餒灰心嘅位置，聖靈啊，你湧進你嘅愛喺我哋當中，醫治我哋，釋放我哋。弟兄姊妹，你為着你自己禱告，為着你自己生命禱告。如恩雨降下你的愛，如恩雨降下你的愛，我哋張開雙手。如恩雨降下你的愛，如恩雨降下你的愛，如恩雨降下你的愛。我哋生命，
更新我哋嘅生命，以致我哋不再枯乾，可以靠着你嘅愛去愛人。主啊，我哋期待呢一份轉化喺我哋嘅生命，喺我哋生活度發生實現。我哋帶着期盼、信心嘅禱告，係奉基督耶穌得勝名字禱告，阿門。